而有時喺街嗰度咧，唔知臨急臨忙喺邊度揾個廁所，即係譬如你去某個商場或者你屋企附近嘅一啲地方，你好知道邊啲地方有啦。但係有時候你去啲陌生地方做嘢啊，或者係你唔知出街去到邊度嘅話咧，你係唔知邊度附近有廁所噶嘛。早嗰幾年咧，我發現咗個 app 咧，叫沖廁 app 啊，佢就會標晒附近有邊啲廁所係可以借，仲要咧你可以揀嘅，即係譬如原來你想揀有廁紙嘅，即係啲廁所係冇廁紙噶嘛。當然係啦，咁你 click 咧，有廁紙嘅呢個直頭係有俾啲小朋友育嬰間嘅咁樣，佢就會標示呢啲嘅 function 出嚟。喂，好方便喎！佢會唔會有嗰啲乾淨程度咧？佢好似有升㗎，即係好似 OpenRice 咁啫，即係你評分越高嘅話，咁你呢個5星嘅咁正啦咁樣。不過以我所知呢個 app 咧已經係沒落，咁但係有另一個叫廁寶啊，Toilet Buddy， 佢就個 function 係同頭先講沖廁係一樣嘅。喂，我覺得呢啲真係民間智慧，同埋仲要免費嘅個 app，即係我好感謝創造 app 嗰個人。